有冇試過人喺你面前唔開心或者喊，但係你唔知道俾咩反應佢好呢？咁呢個時候你會點做呢？ A 同佢講唔好唔開心或者唔好喊啦。B 同佢講唔開心都冇用㗎，件事都發生咗咯。C 同佢講唔好唔開心啦，我請你食飯啦。其實咧，以上 A、B、C 呢三個回應咧，都有機會令對方覺得不被理解。如果咧你真係明白對方嘅感受，你可以同佢講：我明啊，我明你嘅感受啊，又或者係我曾經都經歷過。如果你唔明白嘅話，有時直接一句話，我真係唔知道講咩好喎。咁嘅時候咧，反而會令對方覺得咧，你係即係尊重佢有呢一個咧唔開心嘅權利啦。咁所以咧，當下次見到有人唔開心嘅時候咧，如果唔知講咩安慰説話，亦都可以試下選擇默默咁樣陪伴，或者同對方講你有咩需要隨時揾我啊，又或者係問下對方你想唔想傾下呢件事啊？呢一啲嘅回應咧，好多時咧都會比起我哋咧純粹去淡化對方嘅憂傷咧嚟得有用得多。